佢入到嚟，閂窗閂玻璃，你冇嘈啊，冇喐啊，喐我嗌救命啊！條女啊，非禮係。聽佢講嘢咧，我想問點解咧？點解咧？係咪你唔聽佢又罰錢啊？又將你啲錢轉去佢 account 啊？咁佢日日罰你都得噶咯喎，佢根本係攞藉口嚟攞你錢嘅啫喎，咁同搶冇分別嘅喎。喂，你加佢嘅名唔係等於俾佢 approve 佢咁樣轉錢㗎，咁樣係盜竊㗎，係詐騙嘅行為嚟㗎。唉，我唔識。我而家叫你行出嚟，你就係你越係 stay 喺度就越多麻煩。我唔行得出去㗎。點解唔行得出去啊？點解唔係你自己俾人軟禁咗喺間屋嗰度？你自己間屋嚟㗎。係啊係啊。你話俾人軟禁係咪啊？係。邊個軟禁你啊？你細佬咯。即係李榮豪啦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同埋台灣婆係咪啊？係咪佢兩公婆啊？差唔多。你最叻㗎啦，擘大眼講大話，講起冇公信，事實就擺喺在眼前，一毫子都冇嘅人，唔係你俾錢佢邊個俾啊？你真係侮辱人哋智慧啊！你唔知，你會唔知？乜都話唔知㗎啦，又唔同我阿叔同我姑姐係點樣？但係到今日點解你哋咁唔 friend 咧？我已經睇着眼啦，心裏有數。或者你大家都有問題，但係你都係好有問題。所以三叔講一句好住位，你老豆啊，一世夠運咯。講完㗎啦，真係喎，其實真係喎，以你咁樣嘅做人方法。唔係俾人打咧，就應該唔會喺呢行撈噶咯。你整車都要攞單噶，佢要睇一睇嗰張單上邊有幾多錢噶，知幾多錢先可以俾你。燈油火蠟水電一個月都唔會超過3萬蚊。你唔好同我扮嘢啦，你所有啲數我哋都同你計咗噶啦，你自己都寫過出嚟嘅，你。每3日就半隻雞，你就淨係中意食蒸雞嘅啫嚇，咁可以用幾多錢啊？你又唔出街嚇，你呢一個月使多咗嘅錢叫做買一個手提電話，因為你自己訂爛咗你部手提電話，你冇其他消費噶啦。總之聽清楚，166000幾就係你7月至到11月嘅生活費。我老公細個，你點教佢噶吓？俾你咁多就係咁多啦，你自己用就想辦法啦。咁你如果你冇錢再碌卡嘅話，咁你自己要負責啦。你唔好唔記得咗，你嗰日趕出去想撳錢，跟住你撞車啊，連個天都唔俾你去做呢件事，你自己諗清楚。